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聽書有相，我係 Miss 書。今日想同大家傾下我哋每一個人都會做過，但未必肯認嘅行為，就係死雞撐飯蓋啦。你有冇試過明明做錯咗嘢，心入邊明明知道衰咗，但係把口要揾1000個理由去解釋，唔係我錯啊，因為嗰日落雨啊，係因為邊個冇提我咋，係個制度有問題啊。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呢一本書叫做《錯不在我》，Mistakes were made but not by me。呢本書話俾我哋聽，人類有一套好完美嘅心理機制，叫做自我辯護。呢一套機制就好似有一個自動導航嘅濾鏡，幫我哋將所有我係傻仔或者我做錯咗嘅感覺濾走咗。佢入邊有一個好正嘅比喻，我哋就好似賽馬嘅賭徒，未落注之前會諗清諗楚，但一旦落咗注，我哋就會突然覺得自己買咗嗰隻馬嘅贏面係好大㗎，甚至自動無視晒所有負面消息。點解？因為我哋唔想後悔咯，唔想承認自己嘅眼光差咯。今日我哋就分為3個範疇：個人決策、人際關係、婚姻關係，睇下呢個自我辯護點樣影響緊我哋，而我哋又可以點樣覺醒呢？首先講下我哋平時點樣做決定。書入邊提出一個好經典嘅理論——金字塔理論。想象下有2個同學，佢哋嘅道德觀念都差唔多，都係喺金字塔嘅頂尖。有日考緊試喎，2個同學都唔識做，佢哋諗不如出貓啦。A 同學最後決定出貓，B 同學忍住冇出到。做完呢個決定之後，佢哋會由塔尖跌到去2條唔同嘅路。為咗證明自己冇揀錯，出貓同學 A 就會諗：哎呀，個考試制度根本都係僵化咗㗎啦，出貓只係一種生存手段。好多成功人士細個都係咁㗎啦。而冇出到貓嘅 B 同學點呢？佢會變本加厲到出貓係最可恥嘅行為啊，應該要被踢出校啊！呢一個就係點解我哋一做咗決定就會越行越遠。喺通過時間嘅大家可以諗下，我買咗一隻跌緊嘅股票，或者揀一份唔如意工，你會唔會為咗證明自己冇揀錯而不斷去揾理由話俾人聽呢間公司其實仲有發展潛力㗎？其實承認當初睇錯咗並唔係啲咩醜事。最怕係你為咗自我辯護而喺條錯嘅路一路錯落去啊！講到人際關係，大家有冇試過同朋友或者同同事嘈交，大家各執一詞，好似活喺2個平行時空咁？書入邊講到一個好重要嘅點，我哋記憶唔係攝錄機，而係一個剪接師。為咗維持我哋係好人，我係受害者呢一個形象，我哋個腦會自動修改記憶。當我哋傷害咗人，我哋會同自己講，係佢對唔住我先㗎，我咁做只係反應嚟嘅啫嘛。相反，當人哋傷害咗我哋就會將件事無限咁放大。舉個例子咯，喺公司你可能漏咗一份文件，搞到成組人要加班。自我辯護記憶，我嗰日已經好攰啦，而且邊個又冇俾齊資料我，其實我已經盡咗力㗎啦，大家使唔使咁嘅反應啊？同事版嘅記憶，佢啊呢個人一向都咁大意㗎啦，完全又冇責任感，仲要完全唔覺得自己有錯，真係好鬼自私。因為大家都想做對嗰個，所以就產生咗無窮無盡嘅摩擦。秘書俾你一個小貼士啊，下次同人爭執嘅時候，試下停一停，諗一諗，我而家記住嘅版本係咪經過我個腦美化咗嘅呢？
承認自己都有唔係幾好嘅一面，其實就係解決人際關係衝突嘅第一步啦。最後講下最親密，亦都係最容易受傷嘅關係——婚姻。書入邊講到，係一段關係變差，最可怕唔係嘈交，而係個腦入邊嗰套歸因機制。當大家仲係熱戀期，老公唔記得洗碗，老婆會諗佢今日太攰啦，平時都好勤力嘅，將錯誤歸因於外部環境。但當關係越嚟越差，老婆會點樣諗？佢根本就係一個懶鬼嚟噶啦，完全又唔尊重我，呢個人一向都係咁噶啦。將錯誤歸因於人格特質，一旦我哋認定咗對方係敵人，我哋就會不斷揾證據去支持呢一個觀點。對方做99件好事，你都會睇唔到，但做錯一件事，你就會同自己講：睇下，我早就話佢係咁噶啦。呢個就係為咗證明自己眼光冇錯而犧牲咗呢一段關係。Miss Sue俾個小貼士你啊，如果你想一段關係長久，就要小心呢個自我辯護嘅呢一粒毒藥。試下將呢個人根本就係咁噶啦，變成佢今日可能心情唔係幾好啫，唔好為咗要贏一場鬧交而輸咗成段感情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咗錯不在我呢一本書，我哋由個人抉擇到人際同婚姻，其實人類嘅大腦就係天生為咗保護我哋嘅自尊心而設。承認錯誤對於大腦嚟講就好似感覺生命受到威脅咁痛苦，但係一個真正與時並進、迎接挑戰嘅上班族，最需要嘅就係呢一種心理韌性。認錯唔係認輸，而係認清事實。認錯先可以停止無效嘅投資，無論係金錢到感情。下次當你想講唔係我錯啊，係因為嘅時候，不住去對住塊鏡笑下，同自己講：哎呀，我個自我辯護機制又開咗啦，等我冷靜下先。多謝大家收聽今日嘅聽書有賞。如果你覺得今日啲例子對你有啟發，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或者分享俾身邊嗰邊死雞撐飯蓋嘅朋友聽下。我係 Miss Sue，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